咁啊，大家即係好自為之啦。其實隨住嗰個科技嘅發展咧，即係有陣時我都諗，嗱我就嚟講真年紀大啦，阿正啊仲有排捱啦。其實有陣時都諗，喂我哋可以做咩咧？即係你個世界，即係好在我哋靠把口揾食喎，或者阿正可以寫下嘢喎。你話如果你話真係有啲好多工種咧，我唔知啊，可能真係可以代替嘅。你好似講真，譬如我用 ChatGPT，即係呢排我唔記得開 AI 班啦，因為要搞下先得嘅。我嗰日好無聊咁樣，即係我唔講邊個幾個人啦。我話喂，你係一個網絡銷售，香港區嘅網絡銷售即係我嘛嘅QL， 而家你有一隻產品，咁我影咗個鵝掌落去，咁啊當然我寫好多嘢啦，鵝掌乜，佢同我整一個適合喺呢一個社交媒體 Instagram 或 Facebook 嗰度嘅廣告出嚟，一撳個掣，佢 gen 出嚟第一幅嘢，其實我應該都係專業水準。跟住我再話，喂你同我諗下有啲咩 hashtag 咧可以吸引人啦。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啊？如果有玩開呢啲嘢咧，有時我哋想喺度銷售咧，買下廣告買1000幾百蚊都冇乜作用嘅。咁我咧就話我想做出個200蚊嘅，你同我睇下咩 hashtag 啱嘅，因為佢有大數據啊嘛。結果我用一個200蚊嘅廣告，我都可以揾到幾十個客，新客喎，完全唔關我事喎。咁啊做咗幾個生意，係將嗰個嘢嗰個效果發揮到好大嘅。嗱當然我明白有好多人對 AI 咧好大嘅抗拒或者疑惑㗎。我都唔係特別覺得佢有乜嘢。你設計嗰度係啊，設計嗰人慘啊，佢真係咩？但係因為佢最主要頭先你聽我講簡略嗰件事咧，就係因為佢有大數據，佢知道乜嘢關鍵字。或者配俾咩人會去睇到，嗰度唔係你諗到啊 ，OK？ 即係日後咧，其實我都打算咧，即係為咗即係我哋因為已經去面臨危機啦。以前我就完全唔理啊，我都日後打算咧，每日譬如我哋嘅節目啦，又或者我哋睇嘅新聞啦，都要用，因為阿正譬人先會 share 啲新聞出嚟嘅。其實嗰段新聞咧，我都可以揾ChatGPT 咧問下佢，喂呢段新聞有乜嘢hashtag 你可以。即係吸引多啲人啦。唔知點樣分析，佢搞掂㗎啦。分析就唔分析好撚窒㗎，佢睇埋，因為如果佢一個唔覺意睇得多嗰啲嗱五個藍絲啦，即係嗰啲主流媒體啊，華盛頓郵報啊。好詳細啊而家。唔係啊，通常佢係咁㗎，係將華盛頓即係將左右兩邊嘅嘢都講俾你聽㗎，佢自己冇乜立場㗎。你如果要靠佢分析就死啦。誒，但係一定好過曬好多 KOL。喂，但係問題如果講我，你明唔明啊？但係我唔好理你左定右先，你一定要有立場先好睇喎。如果我分析，如果唔係你分析點撚嘢啊？即係好似有陣時我又唔想講咧，就我隨住新聞先講，如果我哋太嘥時間，因為我哋已經嘉賓到咗啦。OK， 好啦咁譬如你出啲文章咧，你唔係要佢乜嘢，你自己分析完啦，你自己寫完啦。喂，有咩 hashtag 佢俾個幾個關鍵字你，可能你嗰個文章嗰個接觸度啱嘅人咧係10倍100倍咁增加嘅喎，嗰個唔使錢嘅。我都搞翻個 AI 班，專下你班友先得。你要講呢度，全自己為本台嘅同事全部免費參加。OK， 咁有好多人就問我嗰個行山會。咁但係我首先而家呼籲下，唔該你哋唱歌，即係中意喜愛唱歌嘅朋友，快啲俾歌我先啦。我而家得歌就好多隻，但係得3個人報咗名，即係俾咗歌我。慢慢呼籲。有一個咧就話會嚟，咁但係你明唔明？如果以我哋我可能諗我要再同你諗㗎，因為我哋第一次個玩法咧，你要48個人參加，我哋第一次都有30幾人參加啫嘛，邊有40幾人參加咁多啫？咁同埋咧，如果我哋第一集，如果我頭先上次咁講，第一集個冠軍已經贏咗啦，即係入咗12個人嘅喎，第一集個冠軍啊，咁跟住10幾集冇嘢玩嘅喎，網絡鳩。咁當然都可以咩嘅，因為佢得閒 send 啲新歌啦。佢星期一，第二就即係冇即係我哋就咁播下。下。即係佢 send 歌嚟咧，即係都未必咁快要佢話我要應承一定會佢上台嘅。如果唔上台嘅，嗰個咪將佢嗰個資格遞交俾下一個咯。咁冇撚大喎，最後都係冇人上台玩成年，係咪先？都要諗下啊！如果唔係咧，你明我意思啦。如果唔係凍晒啊，喂，唱完一隻贏咗冠軍，屌個複賽2個幾月後凍晒啊！嗱，我哋嘉賓到啦，咁我哋嗱聲賣埋啲廣告咧，就請我哋嘉賓進駐咯喎，賣下廣告先。好啦，第一樣嘢咁當然要介紹下啦，雖然我都唔使特別介紹啦。自從前日咧，我哋個老友記咧，呢個 Andrew Lau 上過嚟之後咧，佢推廣嘅佢哋自己即係佢哋華芳茶園茶莊出呢一隻咧，即係去糖茶咧，話我哋真係一茶風行啊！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嘅，因為咧1個月嘅份量嘅大包咧60包，一日2包咧都係300蚊嘅啫，有亦都係個試用細包裝嘅，係14包78蚊。大家跟足佢嗰個佢下禮拜我會再叫佢上嚟嘅。佢話咧，大家跟足嗰個辦法飲啦，就算你唔做運動唔減食咧，都會幫到你，不過就慢啲。咁但係如果你肯做下運動啊，肯
減劑食啲合適啲嘅嘢咧，佢一定係有功效嘅。咁我都希望大家咁啦。即係而家睇落去咧，呢個糖尿病咧，簡直係百病之王啊！一陣我要問下咧，我哋嘉賓咧，一陣嘉賓係師兄啊，大家應該知咧。喂，糖尿病又有冇可以正下骨啊、拍下骨搞到咧？可能有都唔定，我真係唔知啊。OK，咁大家可以試下。嗱，其實除咗呢個去糖茶之外咧，我仲有去磅茶同一時間去磅茶同埋去濕茶。去磅茶即係減肥啦，去濕就除濕咯。OK，大家都可以試下喎，因應各自嘅需要，你可以買啲細包去試下喎，效果好好㗎。我有個老友咧，飲呢個去磅茶咧，飲咗2個月瘦咗8公斤，冇做任何嘢喎，瘦咗8公斤。原本係原本佢成60-70公斤嗰啲啦，係嘛？嗱，信得唔好咩？咁佢屌你都唔食一轉喂，佢點解咧？我成日覺得你飲2升水一日，其實嗰度淨係嗰個水分都可能幫到你啲嘢啦。OK， 好，再去。好啦，嗱呢一個全新㗎，嗱希望大家唔好 miss 咗佢啦，因為佢全嚟咗幾多咧？嗱，益生元咧不斷去發新嘢，但係嗰個台灣廠又同我講，佢都未必做，即係好似上次嗰牛奶糖咁樣，因為點解咧？好貴個成本 ，OK？咁我一啱我唔知佢粒啦，我諗好多粒㗎，150克，我諗好多粒，你諗細細粒嗰啲啫喱糖嚟㗎，佢咧冇糖㗎 ，OK？咁但係又係用益生元嚟做嘅喎，咁可以令到你腸道健康啦，啲細路仔咧又可以中意食又唔驚佢有蛀牙啦，因為冇糖啊嘛。啲老人家，你譬如有糖尿病嘅又可以食喎，即係過下糖癮，唔平啊，128蚊。呢個亦都係個原因，點解佢唔做大貨？佢做咗幾多咧？佢攞咗200樽，俾咗幾多樽？香港咧唔好講啦，香港俾咗幾多樽？我攞，咁當然係我攞晒啦，次次我攞晒啦，唔好拎出去啦。你講咁撚少，嗰100幾廿嘢，你拎出啲人又買唔到，即係唔好話我話啦，100幾啱盒，佢100幾蚊啱糖，啲人會買嘅。但係我咧仲同大家講啊，你哋要試咧嗱聲上嚟，因為我都覺得佢未必會做，因為實在太貴嘅，我覺得。當然啦，如果用另一個角度諗，係益生元嚟嘅就唔貴。但係你通常你即係當軟糖啊嘛，即係好似我有隻膽固醇嘅軟糖濕條紋啊，100蚊都冇賣，都賣得唔好啊。因為點解啲人當我係糖啊？其實係濕條紋嚟嘅，柒咯。OK， 好，下一張補充劑嚟嘅。好啦，呢個我都係要講下啦。嗱，呢一個咧就 for teenager 嘅，就係我哋呢個咧日本銷售第一嘅呢個大神掌骨素。嗱，其實咧有得7、8歲以上咧都應該食呢個大神掌骨素啦。另外一支大神掌骨啫喱咧就俾啲再細個啲嘅，未必識得吞飄啊，即係藥丸啊。咁你就用個啫喱啦。咁呢個大神掌骨素咧，嗱一支咧就用1個月嘅，3支係3個月。嗱佢就話咧，就算你成年咗，大人老人都好都可以食嘅，因為可以加強你嘅骨質嗰個堅固。咁呢啲吹水我唔知係咪啦。咁佢咁講我照講啦。但係咧對於增嗰個效果咧的而且確咧真係好神奇喎即係唔好講我哋嗰啲親自見證，我仔話自己高咗嘅話，不過就嚟翻嚟嘅時候咧，我見到我先就知啦咁但係咧我啲客個 feedback 就全部都好嘅。咁事實上佢亦都係咧樂天咧成日都 always 即係 on top 嘅喎個 sales 上 OK。咁大家可以試下啦飄咧即係呢個藥丸咧1樽咧就450蚊，買3樽係1150蚊，即係400蚊唔使啊。買6樽咧就1980蚊。咁300零蚊啫，咁一般嚟講咧3樽就為之一個療程啊。咁我提下大家啦，唔好諗住食完呢1粒丸、呢2粒丸咧，你就覺得高冇嘅，冇呢咁嘅事嘅。最重要咧要配合一樣嘢，做得運動固然最好啦。有啲人真係唔做運動啊嘛，直時後生，瞓啦早瞓，早瞓係好緊要喎。你早瞓唔到喎，咁做運動咯。你早瞓到唔到喎，咁你試下嗰兩粒幫唔幫到你？希望都幫到你咯。即係我老豆老母，我全個家族都唔高啊。我而家我唔覺得自己高啦。但係喺我成長年代我都算係高，起碼會坐後面，即係坐後面嗰啲人嚟嘅咁點解？其實因為我游水咯係咁游水咯，我年年都係咁。其實我唔係冬天我就游水㗎咁大家可以試下呢一個啦好，下一張嗱呢個就係服細路仔啦，話5、6歲喎，未識得吞丸喎，3歲以上就可以服用你就3歲都唔夠咁點啊？咁唔好食住3歲唔食經冇得高啦係嘛？咁呢個啫喱啦，呢個啫喱膠好好食㗎一條218蚊 OK， 3 pack 咧就575。6 pack 1060，越買得多就越平。呢一個咧，正係上次買20盒個 friend，因為點解咧？細路仔佢即係枕住食啦。第一，第二咧，你話食用1條至3條，如果3條好重味㗎啦咁但係咧，佢講好似效果好好喎。係啊，OK。咁大家咧記住，我有個 friend 個仔，佢170都叫佢老豆嚟買。點解？因為目標180。我同大家講，消費發育時期180係基本，而家要求唔同咗啦。好似阿師兄咁樣，阿師兄100幾180啊，180。喂，老實講，我同大家講，高計着數啦，唔好講溝女嗰啲咁膚淺嘅嘢。喂，你出咗見份工。即係我有統計嘅，原來大家一模一樣樣貌，一模一樣履歷啊！原來嗰啲 HR 唔知點解請人嘅時候，嗰個咧竟然係領先80%幾啊 ！OK， 咁當然啦，最現實嘅後生仔，屌你成灰安咁嘅樣，你夠高大，溝女都無往而不利啦。成灰安咁嘅樣走人問啲都唔係㗎，你喺10零歲嘅時候，你夠高大就掂㗎啦，真係㗎！屌你老味，喂，一見到你高，哇咁高喎！屌你老味，即係嗱你僆仔嘅時候，譬如我哋小學有個同學，我成日講嗰啲阿 Lim 叫我，屌你同啲小學要6、7、1、2咯。因為其實佢係甲狀腺有啲問題發育咗咯，哇！佢好自卑，但係啲女已經個心眼啊！一到中3、4嘅時候啊，屌你老味閪，佢直情好撚自豪啦！屌你老母閪一行出嚟，但係中3、4嘅時候，我哋都高咗個人口，真係
咩咯？OK， 咁高係好緊要啊，女仔都係，女仔就冇咁重要，女仔着衫靚啲，但係男仔高真係好緊要嘅。各位千祈唔好為咗你慳你個荷包，或者呢啲嘢邊有咁神奇啊？整定啦，唔好啊！俾個機會自己，你唔俾機會自己，你俾機會你個仔女。屌你老母矮冇罪啊，但真係好撚自卑啊！屌你老母啊！好似我老友生哥哥，以前有條女撇佢，咁啊生哥話點解？係咪因為阿耀啊？冇啊，係我同你之間嘅問題啊，關咩阿耀事啫？唔關阿耀事，好撚地地。琴晚你仲同我一齊，而家你同我講話唔撚交嚇？屌你諗你好中意唔中意？你一定係講到呢啲啦。你中意個矮仔，你中意個侏儒，你中意個蝦比。喂，當你個仔心愛啊，你個仔，屌你個髀，屌小娃娃，學語你好撚心愛佢。原來出到去，你唔覺得乜嘢喎？你一日見到啲 friend 叫佢喎，3年級，你喺呢個九龍塘小學度讀書，你走去放學，屌你咁難得嘅，屌你咁揸住手袋，啲同學叫佢蝦比啊，蝦比啊！喂，幾撚自卑啊？你記唔記得你以前有個女叫蝦比？係啊，係咪你改啊？係啊。點解你唔驚仆街啊你？嗱，但係未夠我未夠仆街。係。我反而啊，我對阿馬騮啊最撚勁啊。係。咁我哋個個都叫蝦比，佢又冇嘢就算啦。馬騮一日話：喂魚，你隻馬騮嘅咧？我飲埋兩杯。喂，屌你老母冇大郎冇嚟嘅，冇大郎喎。佢話：我話邊個冇大郎啊？蝦比係嘛？屌你嚟緊啦！好啦，嗰隻蝦比到咯喎。喂，你個冇大郎，屌你個3寸釘，屌你話！嗰陣時覺得我屌你老母唔撚識咁撚樣係嘛？真係好撚自卑嘅。所以咧，記住 ，OK， 無論如何，俾個機會，因為你幾百蚊都唔係幾千，唔係幾萬啊嘛，係嘛？又或者咧，陣我哋問下郭嘉賓啦，有冇得拉骨啊？嚇，記唔記得以前咧90年代咧，咪好多電視廣告嘅？點解啲電視廣告咧？因為咧大陸啲好撚離譜啊嘛，香港有管制㗎嘛。嗰陣時大陸咧好撚中意咧，直情將你成個無線啊，玩成個亞洲啲節目啊，佢直播喎，即係90年代嗰陣時啊。然後咧，你賣廣告嘅時候咧。佢吸引咗你，就賣佢哋自己嗰啲廣告喎，好撚勁喎嗰陣時，咁撚咗嚟揾食喎。好啦，咁有時你翻大陸，但我香港都見過，佢有啲咧咩增高器嘅，就係個人瞓喺張床上面，嗰張牀咧兩邊有得搞嘅，一邊有扣隻腳，一邊扣住個手，拉高你咯。你有冇睇過啊？咁即木人啊？你有冇睇過？中學嗰啲係2090年代係真係咁樣啊！拉高你啊！話拉高你喎，屌你而家唔撚使咁辛苦，屌大神掌骨掃掌骨啫，你搞掂。好，下一張。好啦，嗱呢個我好耐冇介紹啦，我又翻課，當然都要介紹啦。嗱，一個全天然鴨獨立包裝，一盒有4包 ，OK， 有棕啡色、有黑色嘅天然染髮劑。嗱呢個天然染髮劑完全冇味，唔傷頭髮。你冇頭髮咧，你驚話越搞我啲頭髮越少，老味唔會嘅，唔使驚，唔使擔心。而且咧，佢有種潤髮嘅效果，不特止 ，OK。嗱你最簡單點樣咧？你公司如果咁 open，你公司用冇得，otherwise喺屋企放假日咧，洗完個頭買乾個頭啦，搽上去，有鳩佢。幾個鐘頭咁啊 OK 㗎啦嚇，完全唔傷頭髮嗰度仲要啊！嗱，我成日斷貨㗎，因為我話買得平。點解咧？因為 KOL， 我好懷疑嗰隻係咪日本做，佢話係啦，佢賣288，我係賣258。咁當然咧，賣夠佢嘅價錢仲有 discount 添。當護髮素都好用啊，好撚神奇嘅呢啲嘢 OK。但係嗱冇味，但係你呢個有啲時間嘅啊，譬如朝頭早洗完頭啊，10點零11點嘅，你話整到4、5點咯。嗱有啲網友整1個鐘頭到就話得，咁我覺得唔夠嘅，因為天然佢唔係食入去啊嘛，整4、5個鐘頭，最好有燈照住佢，或者陽光咁啊掂撚晒 OK， 全天然嘅馬油染髮劑。網友佢報料啊，係 HKTV 去糖茶，係30包300，我60包300，講完啦，唔使講咁多啦 OK。好啦，木質5尺6，你講少咗我5寸咯，阿中海棠 OK， 好再去，仲有冇錯？好啦。我今日有個網友錄咗音，佢既然咁樣提我，我又講下金露水，我好少講嘅，實在太多產品我。精神水、金露水係乜嘢？排毒。我哋一般嘅生活上面咧，其實咧空氣啊、飲水啊、食物啊，都有好多毒素啊。咁通常飲精神水咧就可以排得毒。但係而家一個最重要嘅就係、佢，如果你打針，排你嘅針毒；如果你冇打針，又中過 Covid 嘅，排你個 Covid 嘅毒。OK，咁今日我網友咧，佢之前咧聽完我哋講咧，唔係呢個係由佢發先嗰張嗱，佢聽我講之後咧，佢買2樽俾個仔度，俾佢同我即係佢哋屋企人咁樣啦。佢個仔咧嗱，我唔知關唔關事，20零歲我諗都關事，一直都相安無事嘅。但係咧 Covid 打完針之後咧，呢2年咧就有濕疹，但係之前冇濕疹嘅。佢懷疑就係嗰隻，咁我哋唯有試下啦。反正有唔死你嘅，佢飲1樽啫，未夠。佢個仔濕疹咧不藥而癒啊！嗱咁樣我就懷疑佢係咪真係嗰個Covid 嗰支針引起啦 ？OK， 點樣飲法啊？呢個嗱480蚊，有550滴。朝頭早揾杯滾水啊，或者夜晚都好啦。OK， 滴10滴。如果你話喂，屌你咁，我好撚驚，因為我驚我中咗好撚心毒，滴夠20滴。因為佢要滾水先可以溶解佢個 density 係好高嘅個密度。OK， 溶解咗佢，咁當然啦，你辣手難飲嘅，攤當去飲，搞掂，就係咁簡單啦。喂，我唔好喎，我唔撚中毒嘅喎，梅毒乜嘢毒都冇嘅，唔緊要。你其實你有你唔知嘅啫。我話咧，食物入邊都有啲毒㗎嘛，你點做你都可以用嘅，飲唔壞你。但係咧，我已經唔係第一個
第一個客同我講嘅。咁既然Victor L 嗰陣時咁樣介紹，我哋都咁樣同啲客講，啲客嘅反應都正面嘅。咁我仲再同大家講下，除咗買呢個木點眼藥水之外咧，仲可以買呢個金露水嘅，咁啊480蚊，應該冇其他相啦。OK，好休息一陣。